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赤小豆佢係祛濕之王嚟噶喎，佢有健脾養胃、利尿排水嘅功效嘅。咁通常用佢嚟煲湯呢，就可以快速咁樣清除體內嘅濕氣同埋濕毒噶喎。沙葛佢喺中醫角度嚟講呢，係清熱去火、開胃消食嘅。咁佢可以幫手去除因為濕熱引致嘅虛火啦，即係咧有口氣啦、牙肉腫痛啦、煩躁冇胃口啦。咁飲呢一個湯咧都可以幫到手噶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有冇食過沙葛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紅蘿蔔佢有健脾和胃、養肝明目同埋化痰止咳嘅功效啦，而且咧佢嘅味道甘甜，煲湯落咗佢咧，啖湯都會特別清甜噶喎。喺中醫角度嚟講，粟米佢有利尿消腫、平肝利膽嘅作用嘅。對於腎功能唔好引致嘅水腫、腎炎、淋巴腫脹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噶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落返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腰果佢含有好豐富嘅維他命同埋礦物質，對於情緒緊張、焦慮、失眠都有舒緩同埋治療嘅作用噶喎。薏米佢係食材，亦都係中藥材嚟嘅，好多時呢，喺調理腸胃或者係祛濕茶入邊都會用到薏米嘅。咁熟薏米就冇生薏米咁寒涼啦，所以呢，我會選用熟薏米，咁樣呢個湯就一家大細都啱飲啦。人體呢係靠脾胃嚟運水化濕噶喎，咁潮濕嘅天氣係會增加脾胃嘅工作量噶，所以呢，我會用眉豆嚟做返健脾和胃嘅。香港嘅天氣又熱又濕。好多時煲湯呢，我都會落一啲嘅白扁豆啦，嚟幫手消暑、除暑濕同埋解熱毒噶喎。夏天好多時呢，個人都會莫名地煩躁、瞓唔好，甚至乎係失眠嘅。咁我會用富含葉酸嘅紅棗嚟幫手寧心安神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2.5至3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粟米同沙葛嘅清新田園香味撲鼻而嚟。呢個香味係可以令人好開心嘅香味嚟㗎。呢個湯我冇落任何嘅肉類去煲嘅，但係呢都可以睇到一啲嘅植物油漂浮咗喺啲湯嘅上面㗎喎。咁呢啲植物油呢係潤腸通便嘅精華嚟㗎。你哋睇下蜜糖式嘅湯水，每一滴都充滿住各種食材嘅純天然營養精華，淨係睇到我都已經覺得好肚餓啦。
個湯飲落嘅味道非常之甘甜，而且呢香味亦都係非常之清新㗎喎，唔會有好濃郁嘅味道啦。但係呢絲絲嘅清甜味加埋湯水輕薄，完全唔油膩嘅口感，喺又濕又熱嘅春夏天時飲呢一個湯水，真係可以令人胃口大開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個去濕又醒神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嘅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